飲茶啦，睇啤睇到咁入神啊！瓜哥啊，你知唔知雲浮最近出咗單大嘢啊？吓？咩大嘢啊？油浸水啊？唔係啊，係一個新型嘅騙局，好多人都中咗招。騙局？我有個 friend 叫阿波，佢就係因為呢單嘢，啲錢全部跑晒，一蚊都冇剩。咁誇張？到底係咩騙局啊？嗰班滾友呢，會特登去揾一塊地，跟住鋪晒啲草皮上去。草皮？係啊，喺雲浮呢邊，你試諗下，就好似係富豐村嗰啲空地啊，或者係盤龍洞廣場出邊嗰啲草坪啊咁樣，喺雲浮隨隨便便可以揾到啦。咁跟住佢哋就會再揾20幾人咁。廿幾個人搞咩啊？喺上面跑咯，仲要持續咁樣跑成90分鐘。吓？嗯，咪住，你等陣，請20幾個人喺草坪上邊跑，咁到底係馬拉松啊定係運動會啊？錯，呢個就係騙局嘅精髓。你諗下，點解要啲人跑啊？唔知啊。因為跑起身咧，啲錢就喐，一喐就會跑晒。我朋友啲錢就係咁樣跑下冇晒噶啦，所以啊，千祈唔好參與噃。哦，阿力，我明啦。明就好啦。 20幾個人跑90分鐘，草坪。哦，世界盃係嘛？一隊成10幾條友，加埋加時90分鐘。你講賭波係嘛？我冇講過賭波2個字，我淨係話有啲人喺草皮上面跑，叫你唔好參與啫。死啦！做咩啊？我琴晚先攞3000萬喺德國贏。所以話咧，叫你千祈唔好參與咯。唉，冇事嘅，3000萬啫嘛。啊！我啲錢呢輪真係跑晒啦。以後咧就唔好走去睇人哋跑草皮啦，要跑就自己落場跑，起碼慳錢又健康嘛。收聲啦你啊！